我哋今日就會去搭 tram 啦，就係上山嘅，同埋今日天氣好靚啊，冇乜雲啊。你望下，你喺邊啊？Hello， 呢度都有比利時嗰啲樹喎，我喺比利時見過㗎。我行下見到一個好古老嘅建築物啊！頭先我見到嗰度寫住係咩 Fun Centre， 跟住咩 Daycare。未坐車已經要做少少運動行上山啦。呢啲路咧係斜路咁樣啦，好似葡萄牙咯。佢咁樣影，佢小心佢搶你啲食物啊！我哋到啦，呢個係 Tramway Station， 有啲人喺度排隊。呢一個纜車1902年至2022年啦，即係有120年啦。Every 20 minutes 買咗張飛啦，就係 Adult Return Child Return Family Discount。呢個纜車好似瑞士嗰個纜車。媽咪，我對人跌咗喺度行唔到嘅。開車啦！你同個小朋友拜拜啊！開車啦！唔知山頂啲風景靚唔靚嘅咧？而家望後面好靚啊！哇！個沙灘好藍啊，啲水好靚啊，仲有啲草地我見到，揸得就快過我哋啊！我哋差唔多到山頂啦，我哋又要轉車啦。呢個車站個名叫做 Summit Station。This way。我哋而家轉咗呢個6號車啊！原來我哋頭先係去咗中間嘅山中間啫，仲未上到去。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山頂啦，天氣都好好啦，唔係覺得好凍啦，同埋個風景好靚。呢度有車，啲人可以揸車過嚟。哇，羊啊！我哋尋找羊啊！喺嗰度有2隻啊！徐老闆啦，講啦，啲羊好驚我哋啊！呢度好靚啊！我見到啲海啦，有屋啦，同埋有草啦，同埋啲海咧中間有啲風車喺度啦，好多條。嗰啲纜車上緊嚟啊！呢個冇人嘅。去 tram 行啦，佢係翻落去嘅。呢度原來有一個 golf 嘅場地嘅喎，係咪可以打㗎？係咯，我哋一陣間玩嗰個好唔好啊？係咯，我哋玩嗰個好唔好啊？好啦，玩晒啦！呢個係可以救你。
好簡單啫嘛。係咯，係捉住呢度噶喎。呢度啊，係啦。行啦。係啦。行啦。唔危險啊！你話喺個地下。咦？係啦，夠奇怪嘅呢個。哎呀，呢個好似好難啊！好難啊！我哋而家入咗呢個紀念品店啦，我哋就睇下啲紀念品先。呢度有個磁石咁嘅。等揀呢個擺喺屋企做擺設先。上車啦！上車啦！See you！ 我有雪糕食啊，想食雪糕。我一路都想食雪糕。我想食雪糕。返到屋企食啦，唯有。好大風啊！好悶啊！嘅啊，係咯啊！爸爸點解冇門閂住嘅？冇窗㗎。都冇窗閂住嘅嘛，爸爸。咁下集仲有更多精彩嘅影片俾大家睇㗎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